Hello，又係我哋突然之間開 live 嘅時候啦。呢個 live 都係好突然嘅，即係今日心血來潮啊。其實應該都嚟呢度做翻個直播喎。咁等我睇下有冇人入咗嚟幫我哋一樣啦，聽下啲聲音同埋個畫面先。今日可能會回音比較大，因為呢度清晒所有嘢啦，咁所以可能會回音比較大嘅。咁如果有人入咗嚟嘅話咧，可能可以 Hello， 有人入嚟啦，可以幫我 check 一 check 呢啲聲音同埋畫面啦。咁另外就係咯，所以等有人幫我哋 check 咗聲音畫面之後，我哋就可以開始啦。咁今日咧最主要可能會有啲回音啊，因為呢度乜都清晒，所以咧個空間真係非常之大嘅。咁我知道上次咧好似都有人幫我留言咧，即係話俾我聽聲音得唔得咧，而係好似喺嗰個 comment 度出唔到嚟。咁所以如果係有我哋有我 WhatsApp 嘅朋友，可能 WhatsApp 下我話俾我聽聲音畫面得唔得啦？咁其實今日最主要咧就係點解呢個空間咁吉咧？如果有留意看你呢排嘅動向嘅咧，有啦，你好啊，係阿算 Erica 係咪？早晨啊，早晨。有留意我哋動向嘅咧，聲音畫面 OK 喎，咁就其實有留意我哋動向嘅就都知啦。我哋就係呢幾個月咧，其實就係搬上搬落，有好多優惠係發生件咩事咧？其實就係我哋將兩個單位都係復合啦，就翻為一個單位。咁係咪例社就結束咧？咁又未必嘅。咁講一講翻啦，咁嗰陣時其實點解會租到呢一個空間咧？就係疫情近尾段嘅時候，我哋就覺得應該差唔多啦。同埋嗰陣時咧，其實係有好多寺院道場，佢哋都仲係關閉嘅狀態，而佢哋有好多結緣書結緣品咧，喺疫情期間冇辦法派啊。咁所以咧，所有嘢都擺晒喺我哋嗰度。我哋嗰陣時都仲係可以門口交收，跟住放寬少少嘅時候，我哋就開門啊嘛。咁所以就幫好多寺院道場咧，就係做呢一個睇下先，聲音畫面 OK， 唔該晒。咁就係幫佢哋就派發呢啲結緣品啦。咁去到一個位咧，係我哋發現波波師早晨，然後去到一個位咧，我哋發現係連我哋自己同事都好難行，入邊太逼啦。我發覺我都係坐近啲先睇到你哋寫咩。Hello， 波波師早晨。係咯，咁嗰陣時就發覺都會係好逼啦。咁跟住咧，業主嗰陣時要都係呢個時段啦。咁跟住業主就話：喂，我就有問過佢有冇可能係唔裝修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可以多一個單位，咁俾後勤嘅同事用又好，幫道場擺啲結緣品都好啦。咁所以嗰陣時因為有兩個單位，業主就介紹咗呢度，因為我哋其實喺樓上嗰陣時都租咗12年咧，佢都好知我哋嘅即係操作咁樣，咁就直接介紹咗啦，同而家係一模一樣嘅，即係呢啲路軌燈全部都係一式一樣。我哋一落到嚟，哇！第時如果啲法師要嚟開示，呢度咪好好用咁樣。而我哋真係需要用嘅空間咧，我一陣都帶大家行一圈，呢度乜嘢都冇嘅狀態。呢個入邊，不如而家就事不宜遲就做啦。咁嗰陣時一入嚟，我哋就睇到你睇例社原來好大嘅喎，就已經見到呢個空間啦。哇！啲做展覽用嘅路軌啦、燈啦，全部都好好。咁然後咧，我哋頭先所講要擺結緣品啦，我哋後勤同事咧，其實基本上用呢度好見使喎。仲要呢度咧係全個大廈唯一一個單位咧係有呢個小 pantry 嘅地方嘅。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咧，所有波波師都可以做證啊。我哋嗰陣時應該全公司嘅人咧，其實都喺呢一等大廈咧，唔同嘅單位咧，都睇過好多唔同嘅，係咯，睇到唔同單位啦，有啲成層過嘅，有啲係都係單獨嘅。咁後來就都係覺得預期係咁樣，因為如果我哋要成層咧，反而就可能要成層都要重新裝修啊嘛。咁呢個單位就係，
完全冇唔需要再做裝修，我哋可以直接入嚟。我記得嗰陣時個狀態真係同而家真係差唔多。我哋3年嚟其實都用得唔錯。喺呢度我哋雖然今日就拜拜呢個空間啦，咁回想起嚟，其實我哋呢3年真係多謝各位同事啊！我哋呢度應該每個月都有展覽，所以3年落嚟，其實我哋應該做咗30個，我諗30個上下展覽啦。所以識咗好多人啦，豐富咗我哋呢一個變動嘅能力啦。成日呢度朝頭早係展覽，夜晚係課堂啦，所以其實一班同事都好辛苦嘅，同埋策劃嘅能力啦，同好多唔同嘅單位去合作啦。咁可能其他嘅道場都睇到我哋呢個變動力，呢個行動力，咁所以呢幾年都好多人揾我哋係去做唔同。Hello Christine 你好，好多就可能因為見到我哋做咁多展覽啊活動，咁都係好願意揾我哋係去做一啲活動嘅策劃啊，去統籌啊咁樣嘅。咁所以可能呢個空間係冇咗啊。呢個真係我自己都好中意呢個單位，所以我其實琴日想翻嚟再執一執，跟住可能真係呢2個月太過勞累，跟住其實反而係食咗啲藥有啲副作用，令到我唔舒服，所以翻唔到嚟，跟住覺得跟住回憶起都好似個任務完成咗啦，點都應該要同呢個空間影張相，因為我覺得係疫情後嘅一個 gift 嚟嘅，一個恩賜嚟嘅。咁同埋我頭先就本身係想翻嚟影下相嘅咋，但係我覺得都俾自己或者俾團隊都係一個好好嘅記錄啦。同埋我哋之前都有出過 post， 呢個空間咧其實呢等大廈近排出面個市道真係一般，咁所以其實呢個單位咧，我哋同業主喺度傾緊，因為我覺得真係所有嘢都仲好好啊！你叫我拆晒佢 bare shell 還咧，我真係覺得係有啲可惜嘅。咁所以今日都特登拍一段片啦。如果你哋有朋友係想做漢禮鄰居喺呢個位置，我哋又有咁唔止30場展覽啊，仲有好多過百場嘅共修，所以好多人都話呢度嗰個 energy 好好嘅。如果需要呢個單位咧，可以揾我啊，我幫你同業主可以講平啲。呢度總共咧都有成1000尺嘅，係啦，咁係啦，主要目的係唔捨得呢度啦，然後就想揾個好鄰居啦。咁有好多人，尤其是我哋抄經嗰班朋友咧，就話希望麗舍好，因為早前咧咪都講聚瓊樓會唔做嘅，然之後好似近排話佢哋會復活喎，即係同業主應該傾得成啦。咁跟住就好似話會復活咁樣嘅。咁跟住我哋啲抄經啲朋友都話：哎呀，好希望麗舍咧 ，Hello 早晨。咁希望麗舍咧都係會復活啦。咁又講一講麗舍，咁好多人都知漢禮係乜嘢啦。咁漢禮係我用我爸爸個名嚟開噶嘛，咁就我爸爸叫漢麗，許漢麗，鼓勵個麗嘅。咁因為佢喺我大學嘅時候就往生啦，咁嗰陣時自己未係佛教徒，咁當我自己學咗佛之後，我爸爸以前都係一個生意人，佢成日都想同我一齊做生意，但係嗰陣時我大學都未畢業，咁所以當我決定要用呢個做佛教文物流通處嘅時候咧，我好想將爸爸嗰陣時話想同我一齊做生意呢一個念頭咧擺落公司度。咁所以就用佢個名，就個漢字啦，然後佢個勵，鼓勵個勵咧就變咗禮物個禮。咁其實嗰個係一個古字嚟嘅，而你哋見到個漢字咧係好似有少少手寫嘅痕跡，的而且確咧就係我爸爸咧好浪漫嘅。我大學嘅時候咧，佢成日寫信俾我嘅，署名都唔係寫爸爸，都係寫漢麗咁樣嘅。咁所以我係喺佢啲書信嗰度咧，將個漢字就 scan 出嚟，跟住就作為我哋個 logo。咁去到我哋有呢個空間嘅時候，應該有如果係跟開漢麗好多年嘅朋友就知啦。我媽咪嗰陣時就開始有認知障礙嘅，咁但係我覺得媽咪同我哋喺漢禮10幾年咧，佢個精神係一個延伸嚟嘅。
佢如果識佢嘅朋友就知啦，佢其實唔係一個好精進嘅佛教徒，純粹係仔女都成為咗佛教徒，佢就跟住我哋周圍係去收集啦。咁雖然佢唔係佛教徒，但係到而家好多人嚟到看禮都，哎呀好掛住丁丁嗰陣時斟茶俾大家，佢個慷慨啊，甚至乎佢有陣時去到一啲素食餐廳，佢覺得好食，佢完全冇利益瓜葛嘅，佢就會同人哋攞，你俾幾盒卡片嚟，跟住喺公司見人就派，見人就派，搞到人哋以為係我哋開嘅餐廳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我爸爸媽媽佢哋兩個都唔係佛教徒，但係佢哋嘅行事作風已經係好行佛啊，所以為我成為一個佛教徒要定一啲標準，其實都有一個借鑑。咁所以我覺得我媽咪呢一種大愛，佢肯捨，譬如好多人上到嚟會見到佢食緊薯片啊，食緊嘢食啊，咁樣，細佬你好啊，咁呢一種精神就係、有人話佢一見到人佢就話請你食啊，佢呢一種唔理對方係邊個，就會將自己本身當刻好珍重嘅嘢寫出去嗰個精神，我覺得咪就係我哋佛教所講嘅布施咯。咁所以嗰陣時我哋諗緊，如果樓上係會做一件事，我想回向俾爸爸嘅，咁我哋禮社係咪每一件事可以回向俾我媽咪，可以等佢身體健康，亦都多謝佢10幾年喺看禮度幫手咧。咁所以咧，好突然嘅就，細佬就話 Dana 即係寫啊嘛，寫呢個字 ，Hello Gigi 你好，寫呢個字就係梵文係 Dana， 咁所以英文名就係 Dana House。咁然後我亦都學翻看禮個看字，就攞咗媽咪個禮字，亦都係佢嘅簽名 scan 出嚟咧，就叫禮捨。捨就係慈悲喜捨嘅捨，就係布施嗰個布施啦。咁亦都係正我哋呢個空間咁呢過去嗰3年嚟咧，就係借俾唔同嘅團體係去做共修啦，係去一齊去做展覽啦。正如頭先所講，3年嚟應該有50多場嘅展覽啦，共修就過百場啦。咁我哋有公開嘅，有淨係借場地嘅。咁正如頭先所講啦，我啲抄經朋友就話唔知幾時禮社可以好似樓下嘅聚瓊樓咁樣會復活咧。其實我就一路唔算好唔捨得禮社嘅原因係因為有啲人都知啦，我哋銅鑼灣嗰邊咧都有個空間嘅。其實日後有啲可能係瑜伽班啊、頌缽班啊，即係嗰啲地下班啦，我哋統稱地下班啦。就會去晒嗰邊嘅，咁但係嗰邊咧個租金冇咁大壓力，變咗我哋會可以深化一啲看禮呢幾年叻咗嘅嘢，咁就變咗我哋唔使為要交租而做好多活動promotion 可以深化少少。咁我覺得呢個都係而家大環境底下大家要做嘅嘢，就係斷捨離唔一定係唔要啲嘢或者係抌啲嘢嘅，反而我覺得係一個喺個籠底攞翻晒啲嘢出嚟，睇下自己有咩資源，原來有啲乜嘢嘅寶藏，同埋我一路覺得開一間鋪頭同學佛好相似嘅，就係你檢視咗之後，令到你本身已經做緊嘅善事就令增長，即係你叻嘅嘢咁咪做多啲咯。原來你做咗試過嘅嘢係唔得嘅，咁就要撤啦。咁所以我覺得近排我哋好多嘅promotions 優惠折扣斷捨離一嚟我覺得呢個過程當中我 connect 翻好多舊朋友啦，因為佢哋可能有唔同嘅需要我哋嘅東西啦。咁我又有個機會可以係重整我哋啲資源啦。咁所以其實禮社冇話係呢個空間完結啫，所以我都好想幫佢揾翻一個好嘅租客啦。咁我哋會繼續喺銅鑼灣嗰邊繼續，只不過可能你會睇到少咗活動，因為真係我諗會係嗰啲我哋覺得做咗出嚟係會利益到各方面，無論係主辦方、參加者
等等，我哋先會做，而唔係可能係損己利人嗰啲嘢。呢個都係我覺得呢個都係我課題嚟嘅，都好多時候就結緣啦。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而家呢個重整之後，希望我哋叻嘅嘢會比你哋更加睇得清楚。唔叻嘅，所以可能好多人上到嚟新嘅空間就覺得好似少咗好多嘢。但係但係又好得意喎，我哋有啲譬如我成日講噶啦，我哋嗰尊阿彌陀佛啊，其實跟咗我哋14年噶啦。之前第1、2年裝修唔識得要求，咁做錯咗個櫃，又冇多餘嘅錢係去再做新嘅櫃，結果阿彌陀佛就係擺得好低啦，燈光打得唔靚啦。好啦，隔咗幾年之後，我哋從少少重整，用翻差唔多嘅格局，又係咁樣擺阿彌陀佛。到可能呢幾年真係辦過咁多場嘅，又讀咗佛教藝術又有呢個係咯，跟住又自己信，其實我覺得我自己信團隊同信自己信多咗。今次我哋就由嗰埲牆啦，日後我其實都想同大家分享，我哋上面埲牆全部係天然物料，所以你入到嚟呢，我哋咁短時間裝修，你完全聞唔到裝修味啊，冇甲醛冇剩，都係想我哋。係啊，同大家講拜拜嘛。咁係啦，所以咧 ，Sarah 你好啊。所以我知道譬如而家細佬都睇住咧，一度都好關心我哋嘅。咁就希望我哋11月14號一個14歲啦，咁又一個新開始。而家看嚟都仲係有少少亂嘅，因為有啲新訂翻嚟嘅家私未到啦，有啲人話咗要攞嘅嘢我哋未清走啦，仲有咧喺呢度勸喻下好多申請咗要攞菩薩子心經嘅咧，你見我哋猛咁出咧，唔係猛咁有嘢新寄嚟啊，係大家冇攞啊，我哋而家仲有7箱幾喺度，所以我哋嚟緊會再post 出嚟係俾大家係攞呢個。菩薩子心經嘅，然後就係啲佛曼，今次其實真係又係好踴躍，好多學校，今次其實係好多學校嘅圖書館等等嗰啲咧，同我哋申請。你好啊 Christine， 咁係你第時可以去銅鑼灣嘅麗舍嗰邊去繼續教瑜伽班啊！咁呢個我覺得係今日除咗我翻嚟呢個空間去影一啲拜拜相之外咧，就都想同大家做一個告別麗舍嘅 live，又俾大家知道下我哋嘅進度啦。因為出面都有好多人有誤會啊，佢哋搬啊咁樣，跟住見到漢禮嘅一啲新相咧，同以前唔同咧，就成日問人哋你哋搬咗去邊？咁呢度就都同大家講。漢禮依然都仲係喺呢個朱君記商業中心16A 嘅，麗舍咧就暫時就會係一個休眠狀態，比較休息啲嘅 mode，一個其實都係我哋想帶出嚟一個減法生活嘅 mode， 就變咗係有需要公開嘅時候，我哋先至會喺銅鑼灣嗰度再見面咯。Gigi 就係講，係啊，喺呢度做過好多朵蓮花燈，咁第時應該都會繼續可以喺呢度或者真係喺銅鑼灣麗舍度做嘅。好啦，咁我呢度就同大家講到咁多啦。如果你有人適合呢個樓盤，記得就係同佢講，可以揾我，我可以幫佢同業主再傾一傾嘅。咁然後業主都好好，容許我哋保留而家呢個單位嘅。嗰個即係唔復原，去到3月底4月嘅，咁所以呢段期間你有朋友要租灣仔區1000尺想同漢禮做鄰居嘅咧，就同我講啦。咁暫時係咁多啦，純分享嘅啫呢個 live。咁我哋一齊同麗舍講拜拜啦，等我俾大家望多圈先。我都好感恩呢個地方嘅，所以我哋喺完成之前咧，29號到31號咧，我哋都喺呢個空間做咗一個抄經嘅活動。其實我都係想感恩我哋喺呢3年遇上呢一個空間，俾我哋遇上唔同嘅人事物，令到我哋可以繼續向前行咁樣咯。好啊，多謝各位而家喺線上陪我嘅朋友，咁我哋遲啲再見啦，喺第二個空間用第二個身份，再同第二個形式同大家再見。好，拜拜，拜拜。